早晨啊！今日係俾個驚喜妹妹，佢就嚟生日啦，係啦，我哋準備入去嚇一嚇佢。點唔到啊支蠟燭！黐線做咩同佢？哎，熄咗啊！祝你生日快樂啊！係啊，但係熄咗啊！哎呀，諗住嚇你嚇唔到你添，死啦！我個火雞咧，有冇火啊？借個火嚟用啊，老闆。好感動啊！個蛋糕好靚啊！係啊，祝你生日快樂啊！好啦，生日歌就唔唱啦，係啊，揀會尷尬係啊係啊，我哋唔好唱生日歌啦。跟住咧，祝你長命百歲啊！等陣先，許個願先，係啦。你路鏡喎，我要打格仔喎，冇後製㗎。係啊，喂，未講，你許願淨係可以許鋪頭生意興隆，其他願望全部唔俾佢啊。OK，收到你。係啊，淨係可以喺鋪頭生意興隆啊，其他願望全部唔俾佢啊。好啊，生日快樂啊！好，喂，收翻埋個蛋糕，下年再用過。係啊。喂，咁我聽日落嚟我鋪頭做。係攞你舉隊先，聽日再同佢慶祝佢。聽日唔係佢聽日唔翻工啊。鋪頭生意興隆，我落嚟我鋪頭。係啊，佢聽日唔翻工啊。如果唔係，我哋聽日再俾個蛋糕留翻下年啊，下年都係呢個蛋糕留收翻埋。啲蠟燭送俾你做生日禮物，袋住，袋住支蠟燭啊！唔知邊個俾佢攞埋第一包係啊？呢個蛋糕收翻埋佢先，聽日唔係聽日，出年我哋再用過啊。好味好味。好啦，我哋去食飯啊！我哋去食飯啊，係啊，收翻埋蛋糕，好，祝你生日快樂。Oh my god！我老闆帶咗我哋食啊！生日飯係榴蓮啊！跟住有椰子 ，Oh my god！佢勁多水果咯，咩事？我俾大家睇。哇！哇！係我中意食嘅蟹柳。好，呢度就豉油。係。係，你好。仲有海鮮，哇！你哋識唔識游水？哇！係蝦蝦，係蜆啊！會，跟住一堆炸嘢。哇！個鮑魚好似幾吸引。哇！佢仲有生蠔啊！係雪糕啊！係雪糕啊！哇！買啦，小龍蝦都有 ，Oh my god！OK， 揀啲嘢飲先。喂，揀呢個。翻去咯。陣間俾大家睇下。嘢食到啦！我哋嗌咗呢個番茄湯底同埋呢個金雞湯底，跟住仲有呢個椰子、豬骨同埋麻辣湯。係啊，妹妹生日請食飯啊！哇！仲有直接撈出嚟嘅海鮮。哎呀！唔係直接拿，係吊翻嚟㗎。吊翻嚟喎，佢仲喐緊，好生啊！哇，佢走佬啦，佢走佬啦！出嚟咁都走佬。佢仲未死喎。咁點啊？多謝老闆。多謝老闆。